大家好，又係我教四驅車嘅蒙老師啦。上一次呢條短片就係講纜車，竟然唔係講四驅車喎。咁今集呢，我哋真係講翻四驅車啦。咁答中嗰個呢，放心，唔係獲得纜車一部嘅，係會送翻四驅車一部俾你，全身係未砌嘅。咁我哋呢，依然會喺條短片入邊呢，會抽出啲要點呢，就問大家嘅。咁大家呢，快啲揾張紙啊，抄低佢。OK， drop 低佢，一陣間咧，我哋就喺入邊咧就會問你哋啲問題㗎啦。OK， 嗱，唔好講咁多啦，即刻去片。咁我哋講講今日要講嘅三部車啦喎。咁佢哋就今日我哋嘅主角啦。OK， 咁咧眼前咧分別有三部車啦。咁就呢部就係電動眼鏡蛇、暴風超音同埋呢一部叫做改革快都號。咁三款車咧都係裝咗三款唔同嘅底盤嘅。咁而家就開俾大家睇睇咯噃。眼前呢一部咧就叫做改革快都號啦。咁改革快都號呢款四驅車咧，就係裝置後置摩打嘅底盤嚟嘅。開個蓋俾大家睇睇啦。OK， 嗱，後置摩打意思係乜嘢啊？個摩打係裝喺車尾部分嘅，呢邊係車尾，呢邊係車頭。摩打裝喺車尾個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可以行呢個直線咧，較為係比較係快啦。咁除咗中置摩打之外咧，相對嚟講咧，第二塊嘅類型嘅底盤咧，會係啲後置摩打嘅底盤嘅設計嘅，係啦。咁樣仲有個額外好處嘅喎。咁佢呢個底盤咧，呢類型後置摩打底盤咧，佢係可以咧，譬如喺跳台啊落地之後咧，佢會好迅速地咧摩打，即係後半部分啊，車尾先落地先嘅，因為個重心喺後半部分。OK， 咁佢落地咧就會好穩陣咧，咁啊落翻條跑道度啦，咁啊繼續作賽嘅。咁仲有呢款呢類型嘅底盤咧，譬如Super One 啦，呢款叫 Super One 嘅底盤。OK， 呢款叫 Super One， 咁有 Super Two 嘅喎嚇。OK， 呢兩款底盤咧，前後輪距，我哋以車軸為中心點計算，前後輪距係80 mm 嘅，前後輪距係80 mm。咁樣算係四驅車之中咧，前後輪距最短嘅一個底盤嚟嘅。前後輪距越短，個優勢係乜嘢啦？轉彎越穩定，係啦。咁又或者加速相對會比較上係快。加速嘅意思即係咩？即係譬如舉例啊，我哋喺陸運會啊，陸運會跑步，我哋會有60米嘅短跑啦，好似有40米嘅嗬。如果譬如40米嘅短跑同60米短跑，仲有100米。400米嘅短跑步嘅話咧，個賽事嘅話咧，咁好肯定咧40米嘅40米嘅短跑咧，就一定係需要嗰個同學仔嘅加速力咧就要好快啦。咁嘅道理咧就同呢個咧就有啲類近啦。咁當然話四驅車，咁個前後輪距越短咧，佢就可以令到部車咧喺好短距離嘅跑道咧就好迅速地咧就加速到嘅，係啦，就獲取一個更加快嘅速度，就而唔係極速啦。極速嘅意思即係乜嘢啊？極速就係我哋將部車要去到最盡跑到好快，嗰啲叫極速。OK。咁所以有分別嘅，係啦，呢個咧就叫 Super One 底盤，咁而呢部就叫做改革快都號 ，OK，Evolution，OK，Photo Saber Evolution 啊 ，EVO 啊，佢縮寫 ，OK， 咁我哋睇睇第二部啦噃。眼前呢部咧就叫做電動眼鏡蛇啊，電動眼鏡蛇 ，OK， 呢款四驅車嘅其中一個特色咧，呢款車咧就係經過改裝之後咧係可以裝置喺前置摩打嘅底盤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而家眼前大家見到呢一款車咧，其實係一款前置摩打嘅車。咁但係好啦，揭開個俾大家睇睇先嚇，一陣間就再試俾大家睇，將呢個車殼咧吸落去後置摩打度。咁呢款車嗱，大家見到啦，齒輪喺車頭啦，齒輪摩打喺車頭啦，係啦。咁樣咧，佢頭先就話 Super One 底盤係後置摩打，就車尾落地先啦。就譬如喺跳台，好落地，車尾先落地，咁啊重心係擺車尾，相對嚟講就穩靜啲啦。咁如果譬如舉例呢個咧就啱啱相反啦，咁其實一樣可以穩定嘅。咁車頭先落地，佢將嗰個重心預先係同車頭預先同路軌接觸咗咧，咁相對嚟講咧，佢亦都可以換取一個較為穩定嘅一個做法，去喺個跑道上面作賽嘅。咁當然啦，咁你話喂，如果咁樣講法，喂咁即係自打嘴巴啫喎嚇，你亦都講晒啦嚇，前又穩定，後又穩定咁樣啊，咁邊個好啊？咁邊個最好啫？咁樣咁其實就冇話絕對嘅，係啦，咁就好睇嗰條跑道究竟係彎路多啲啊，定還是係跳台多啲啊？咁跳台多啲咧，實戰過後啊，咁呢款底盤咧我試過啦，咁相對嚟講咧就會穩定啲。唔記得講咩名添？呢款底盤咧就叫做 Super FM。
Super 意思即係超級啦，好勁啦，咁究竟點解叫 Super FM 咧？咁可能係廠商想佢俾人覺得勁啲，咪叫 Super FM 咯。咁 FM 嘅意思係乜嘢啊 ？Front motor 係啦 ，front 英文 front motor 即係摩打啦。摩打其實呢個中文字咧，亦都係一個譯音嚟嘅。OK， 咁而呢一款嘅底盤咧，前後輪距咧就唔係80mm 咯，大家記住啦。呢款摩打嘅底盤前後輪距係83mm， 前後輪距越闊，喺跑呢個直線咧就越有利。咁當然啦，相對嚟講轉彎咧就會差少少，不過亦都係最尾講翻嗰句啦嚇，未必嘅有陣時未必完全概括晒嘅，好睇大家點樣改裝啦嚇。咁樣就前後就83mm 係啦，跑直線就有利啦，就係咁樣樣。咁頭先講咗話想將呢個車殼俾大家吸落去呢個 Super One 底盤度睇睇下係咪？試一試俾大家睇到都唔係太差嚇。我只不過我就呢度開通咗個窿啫，係啦，咁所以就而家有個留咗窿，本來就冇嘅，係啦，咁一樣可以啊。OK， 我哋睇睇下一步啦噃。好啦，咁眼前呢一部咧就叫做暴風超音啊，Hypersonic 啊，係啦，咁樣就呢款四驅車咧，其實就並非係中置摩打嘅本身我改裝咗上去啫。咁好啦，我打開個俾大家睇睇啦。嗱，呢款底盤咧就叫做 MA 底盤 ，MA， 咁個 M 字點解咧？我都唔係好知點解啦，有陣時嗰啲縮寫都我諗可能係 medium 啩，middle 啦，可能 middle 即係中間嘅意思啦。A 就可能係 alpha 啦，即係氣流咁嘅意思啦嚇。咁估㗎咋，因為佢廠商冇講過真正係咩意思嚇。或者可能你問翻你屋企人，究竟我自己名咩意思啊？我諗佢哋都未必解到俾你知，可能純粹好聽咁樣係啦。OK， 好多爛 get 咁樣咧，呢款底盤咧嘅最大特色咧就係摩打就擺中間嘅，係啦，摩打擺中間咧。咁就可以咧，令到架車咧就相對嚟講咧，各樣嘢咧就係4平8穩嘅，係啦。咁樣就而且電池亦都係擺左右兩邊啦，摩打啊擺中間啦。咁就啱啱好咧，就好似玩平衡木咁樣啦我唔知大家玩平衡木叻唔叻啦？如果玩平衡木叻嘅同學仔可能會知道，你行起上嚟咧，你要令到個身體咧左右兩邊係盡可能係要平衡啦。咁我哋將個電池擺咗左右兩邊嘅話咧，咁相對嚟講咧就會穩定啦。同學仔，我哋而家講講究竟呢款底盤 Super One 底盤有咩特色啦？咁同埋咧，我會順便講埋四輪驅動，即係四驅車呢樣嘢咧，究竟係嗰個意義係點樣啊？四驅車係點樣呢？我打開嚟睇睇咯噃。OK， 拆咗個齒輪箱出嚟先啦。車頭嗰個齒輪箱都拆開，個蓋都拆開埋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眼前會見到啦。咁有兩個粉紅色嘅齒輪啦。冠齒啦，我哋叫做 OK， 做個啡色嘅一個齒輪。咁中間咧有條中軸喺度嘅，係啦，傳動用嘅中軸啦，將車頭轆同車尾轆連接咗一齊嘅。咁譬如如果將個摩打去啟動咗，將齒輪亦都會帶動噶啦。咁你會見到咧，我轉動個後轆嘅齒輪咧，車頭轆嘅齒輪會跟住一齊轉嘅，係啦。當4個轆都有動力去轉動嗰陣咧。咁我哋咧稱之為呢類車咧叫四輪驅動嘅。好啦，問題嚟啦喎，譬如如果我將個車軸拆走咗，咁只有後轆驅動嘅啫，車頭轆係唔會轉嘅。大家見到係啦，就即係我額外捽佢啦，推佢一嘢啦咁佢先會轉咧。咁呢個咧就只能夠叫做兩驅啦，而且仲要係後轆驅動，所以我哋稱之為呢類車叫做後驅車。咁以前有種我聽過有種講法啦四驅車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有4個轆個車就叫四驅車啦。咁其實咧就錯得好緊要嘅，係啦。四驅車嘅意思咧並非如此啊。如果咁樣講法，有4個轆嘅車就叫四驅車嘅話，咁可能 BB 車都叫四驅車喎，係啦。咁所以咧就四輪驅動意思就係4個轆都有動力嘅車就叫做四驅車啦。大家明白未？好啦，咁齋講咧，大家都唔知道點樣可以令到個摩打同嗰個齒輪咧喺個底盤入邊連接嘅喎。我開俾大家睇睇啦。咁其實呢類型嘅四驅車咧，中置摩打四驅車咧，結構就係咁樣嘅，係啦。咁摩打個軸心咧就代替咗本身咧譬如前置摩打同後置摩打側跟嗰條車軸嘅，係啦。咁就用條摩打芯咧係代替咗嗰條車軸。咁使到咧直接咧就可以將個動力咧可以由摩打
直接傳送去車尾轆同埋車頭轆嗰度咁樣嘅，係啦。咁如果咁樣講法嘅話，掹走咗其中一邊咧，嗰邊就冇動力噶咯喎。OK， 嗱我而家試下轉動個頭轆啦。你見到後轆咧係冇轉動噶，咁我又再做一個相反嘅動作啦。OK， 我裝翻早齒輪上去先，將呢個拆咗佢。OK， 我而家再試一試轉動個尾轆，係啦，頭轆咧係冇呢個動力轉動嘅。咁當然我隻手捽佢會轉啦，但係呢個係一個被動啦，就唔係主動去轉啦。OK， 咁樣咧就有個好處嘅就係佢跑直線可以好快，係啦，嗰個順暢程度非常高，同埋亦都係相對嚟講穩定，個阻力亦都會係比較細，係啦。中指摩打車嘅優勢啊，我再講多次，係啦，咁就係咧嗰個阻力會好細啦，咁同埋咧跑直線會比較快嘅。咁當然啦，仲有一樣嘅就係個電池擺左右兩邊咧，個平衡感咧係會幾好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中字摩打嘅底盤嘅特色啦。咁4驅車咧，除咗咧係可以好細部之外咧，眼前見到呢一部咧就大部啦。OK， 大部啲啦，其實唔係大部好多嘅啫。咁樣就佢呢部車嘅特色就係你見到咧4條胎咧空心㗎。OK。咁嘅一個咁嘅狀態，咁嘅整法咧係為做咩咧？就愛嚟避震啊，可以卸減個衝力啊，咁就可以行越野嘅地面咯喎。咁一陣間咧，我哋就又再試一試咧，我哋圍繞住學校跑一圈，究竟係咩回事啦？OK， 嗱各位同學仔，咁頭先咧就已經講咗3款底盤嘅分別啦。咁但係實質係有咩分別啊？咁我哋要做喺實驗先知喎。咁啊準備咗頭先嗰3款底盤嘅車啦，分別有 MA 底盤啦、Super FM 底盤啦，同埋呢個嘅 Super One 或者 Super Two 嘅底盤嘅。咁分別咧就係後置摩打同埋前置嘅摩打嘅底盤，跟仲有呢個 MA 或者 MS 底盤嘅中置摩打嘅。咁究竟實質個速度係有咩明顯嘅分別呢？咁我哋咧就會砌咗呢條跑道出嚟咧，就試一次噶啦。咁大家落足眼力睇睇咯喎。點樣可以攞到今次嘅獎品呢？嗱，各位同學要睇實段比賽咯喎。邊部車最快定還是邊部車最慢？我哋就會喺場比賽入邊當中咧抽取一啲問題出嚟咧，去問大家噶，唔好眨眼啊！好，比賽。賽果真係出人意表嘅啫嗬！大家諗住冠軍嗰部車，點知最尾冇攞冠軍，跑第2喎！我都係剪片嗰陣先留意到，原來攞第2喎！唉，真係出人意表啊！嗱，大家留意喎，我而家啱啱呢一下講冇講到提及到啲車名嘅喎！咁樣咧，想講帶出嗰樣嘢就係正兩部車冠軍同亞軍嗰兩部車係一部喺內灣同埋一部喺外灣。咁呢啲情況真係喺真實嘅比賽嚟講呢，係經常性會發生嘅。喺外灣跑道嗰部車，佢基於佢嗰個
行走嗰個距離呢，係多過呢一個嘅內灣嗰部車嘅行走距離嘅，所以佢要行多幾步先至可以衝線。而內灣部車呢，亦都係因為佢佔咗呢個優勢，行內灣個距離縮短咗啊，所以佢去到嗰刻呢，就可以反敗為勝啦。我諗同現實大家喺陸運會比賽呢，都有類似嘅機會預見到啦，係嘛？諗住個同學仔應該冠軍㗎啦，哎呀呀，就係嗰下最尾佢冇力喎，可能跑一大個圈好攰啦 ，OK， 就喺最尾就輸咗啦。OK， 咁呢個就係好常見嘅一個情況嚟嘅。咁當然大家會話如果咁樣講法，我一定揀跑內灣嗰條路軌放，咁我一定贏緊啦。咁啊，大家呢就要回想一下，其實條跑道呢，我哋中間呢有一節路軌呢，係俾3部車呢係交換位置嘅。跑到嗰度呢，大家部車呢就自然會跑咗去隔離條路軌度嘅。咁所以呢係公平嘅，就唔會話咁如果咁講跑外灣嗰部車一定輸硬啦，咁啊唔會嘅。3部車佢大家都會同樣地會跑晒3條路軌，先最尾先衝翻線嘅。OK， 咁所以就係冇問題，係公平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問題嚟咯，醒神咯 ，OK， 究竟冠軍嗰部車叫乜嘢名呢？有3個答案俾大家揀 ：A. 改革快刀號。B. 暴風超音 C. 電動眼鏡蛇 OK 同埋 D. 以上皆是嚇，呢個一定係送㗎啦，又係咁啊 OK 嗱，知道答案嘅同學仔即刻用 Miss 提供嘅方法俾個答案俾 Miss 就會抽出唔知幾多位啦嚇。Miss 嗰日都有同我傾過，唔知幾多位啦 OK， 抽出相干嘅人數嘅同學仔呢，就可以獲得精美4驅車一部嘅。咁同埋呢條短片呢，應該深信會係最後一條短片啦。OK， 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意味住呢大家呢將會開學，同埋呢意味住呢香港嗰個肺炎嘅疫情呢開始減緩啦，未完㗎嚇，大家依然要提高警惕啊，知唔知啊？OK， 保持健康 ，OK， 出街最好戴口罩，唔係最好要戴口罩 ，OK， 咁所以大家要俾心機啲讀書，同埋就保持一個健康嘅身心 ，OK， 咁深信明年嘅學期呢，我會有機會真人呢會出現翻喺學校度教大家玩4驅車嘅，咁到時睇下有冇機會同大家見面啦。咁樣之前見開面嘅同學有嚟參加4驅班嘅同學，我哋深信會有再機會碰面嘅，會再見面嘅。咁到時大家一齊再玩4驅車好冇 ？OK， 就咁話，明年學期再見。OK， 拜拜，拜拜。